好啦，做完遊園驚夢之後呢，我哋咧都係4個字嘅戲喎，你估係咩戲？哇，咁叻嘅！你係咪睇到我哋嘅宣傳單張啊？聽到遊龍戲鳳喎。好啦，今次為我哋演出嘅呢係第3度出場嘅江嘉瑤喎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嗱，因為點解我要咁講呢？因為記1套戲呢冇問題，記2套戲都冇問題，但係記3套戲喎，辛唔辛苦啊？係啦，雖然佢哋只係一段嘅戲啫，但佢哋要記住老師教嘅曲詞啦、做手啦，同埋要同呢個對手去夾戲嘅喎。所以其實講第3度出場咧，真係好難得㗎嚇。咁仲有就係其他嘅3位小朋友咧，都係同佢一齊演出嘅喎，分別係有陳心柔、李幸津同埋薛書玲嘅喎。呢3個小朋友啊，只係得4、5歲，仲係讀緊幼稚園嘅咋。大家可唔可以俾多啲、再多啲嘅掌聲佢哋啊？多謝大家，我哋將以下時間交俾呢4位遊龍戲鳳嘅演員，好唔好啊？大家靜心欣賞下。我哋嘅李鳳姐咧喺入邊整緊妝喎，原來嚇。仲有我哋嘅唐明皇，係咪唐明皇嚟㗎？係咪唐明皇嚟㗎？係咪唐明皇啊？唔係唐明皇啊！我講錯係邊咩皇啊？係正德皇。係啦，正德皇下江南嗰陣時候咧，就偶遇到李鳳姐喎。鳳姐，究竟你喺邊啊？鳳姐你喺邊啊？正德皇你又喺邊啊？喺邊度啊？同我講聲。佢哋喺邊度啊？喺幕後邊啊！你俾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嚇。我先見到啫。喂，伙計嚟啦！叫做乜嘢名啊？叫做鳳姐啊！哦，原來你叫做鳳姐啊！個名改得真係甜啦！甜，你叫鳳姐咩？確係甜，可惜個店名咧欠字。應該罵我結鳳亂，今日龍鳳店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波，配得好啱線。有心變再就怪啲，我唔諗的真的要賣面。任你龍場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姐掌心獻。我做到當今帝主自係龍，何必疑心？
遍。你相信我係確係發咗癲。有憑據，當今報印在我前。係咪好可愛啊？好可愛啊！好，嚟，我哋企前少少先。我哋啲觀眾朋友咧都好想同你哋傾下偈喎，係咪啊？觀眾朋友，好啦，我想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李幸俊，李幸津，你今年幾多歲5歲。？5歲，你學咗幾耐？唔記得咗啊？唔記得咗喎，我諗佢咧都已經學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大少少喎，呢個大少少叫咩名咧？你叫咩名啊？江嘉瑤，江嘉瑤，你今日好似係第3次演出㗎咯喎，係咪啊？第3度出場喎，辛唔辛苦啊？少少。少少啊，但係你都好叻喎！第3度演出，老師教你嘅咧，你全部記得喎。咁我哋觀眾朋友應該點啊？係啦，俾啲掌聲佢。好啦，呢度有2個好可愛嘅小朋友喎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係陳心柔。咩話？聽唔到喎。陳心柔。係啦，陳心柔喎，你今年幾多歲啊5歲。 5歲，係啦。咁呢個鳳姐又叫咩名啊？薛舒玲。咩玲話？薛舒玲。薛舒玲今年幾多歲啊4歲。 4歲，哇，係咪啊？雖然唔好睇4歲或者係5歲喎，你知唔知佢哋今朝幾點鐘嚟啊？佢哋今朝9點幾就嚟咗呢度噶啦，佢哋叻唔叻啊？叻啊！嗬，俾多啲掌聲佢哋啊！好啦，我哋傾完偈咯喎，我哋翻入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嚟，我哋翻入去先，係啦，傾完偈我哋就要翻入去咯喎。